由街頭變魔術變到嚟紅館現場咁多位朋友，俾最熱烈嘅掌聲 ，Louis。好勁啊！係街頭唔係街邊。街邊係街邊係街頭，好緊要。真係好開心，戥你高興啊！嗱，兩位啊，博認識咗好多年啦，唔單止好朋友，仲係1年5輯街頭魔法王嘅主持人啊 ，Angelia 係第2輯嘅主持人。除此之外咧，佢都係我嘅徒弟仔嚟㗎。係啊，不過佢就最近忙於生小朋友，就比較疏於練習魔術。我變咗3個小朋友出嚟嘅。哇！係啊。喂，好犀利喎！我就4個，你啊3個，然之後拍過呢個節目嗰啲，譬如阿維維嗰啲又生2個，另外吳若希又生2個，真係點解嘅喂？好似你咁樣講，就好似有啲關係喎。幾好腳頭喎，幾生金喎！師傅你，去到最後你都生咗1個啊！我都生係啊，個3歲嘅女啦，我都。恭喜晒你啊！多謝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夢想成真之餘，你哋2位可以同我一齊企喺呢個舞台上面。喂，頭先就表演咗幾個街頭魔術啦，有冇啲再勁啲啊？有啊，梗係有啦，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嚟個合體版、完全版嘅街頭魔法王？頭先我自己一個變嗰時，唔係硬係有少少好似唔係好聚財咁樣嘅。係。你2個不如你記唔記得？記唔記得？記得嘅。記得嘅。第一步點樣？擰轉面先，咁樣。一齊。1、2、3，喂！歡迎大家收睇街頭魔法王，就係咁啦。冇錯，今日嚟到呢度係嚟咗紅館，咁有啲咩搞咧？嚟到紅館有咩魔術變，其實唔係最重要嘅。最重要知唔知係咩啊？係咩啊？揾觀眾。揾觀眾。掌聲，謝天華先生。好啦。拉永哥睇魔術睇得多啦，有份參與變魔術咧就應該難啲啦。應該好似少啲。你好，靚女，哇，真係好靚。好襯你個眼鏡，我見。你好啊 ，Anthony，係，好嚟。可以準備變魔術啦，係嘛？開始嚟。好，嚟啦。進入啦喎，嗱，首先喺度提一提大家，跟住落嚟呢個魔術咧，我哋係一 shot 落，係一剔過，完全冇任何嘅電腦特技啊、CG 嗰啲㗎嚇。中間你見到有任何嘅效果，就係呢個效果㗎啦嚇。準備好未？嚟啦！準備好嘅話就無知無知，話變就變。嚟啊！可以開始啦，係嘛？嚟啊，師傅。嗱，見到呢個煲，知唔知通常攞嚟食啲咩嘅咧？我要做啲咩啊？唔係，你覺得呢個煲通常食啲咩嘅咧？打邊爐嗰啲。打邊爐嗰啲冇錯啦。今日為大家介紹下呢個打邊爐。其實打邊爐咧，而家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譬如呢個係酸菜白肉火鍋 ，OK。呢個係四川麻辣鍋咁樣啦，好多唔同嘅花臣嘅。呢位女士你好，你望翻呢邊。咩名話 ？Bethany 好，我想你隨便幫我揀一個，你求其篤一下。嚟1、2、3，篤。你揀到嘅係花膠雞煲啊！哇，呢個正啊！女士最啱養顏，有花膠、有雞啊、蟲草啊、杞子咁樣。如果我打呢個煲，就係花膠雞煲。咁我咪好勁先，梗係好勁啦！會係嘛？嚟啊！嚟咯喎！各位觀眾，花膠雞煲當然係冇可能㗎。因為我哋打邊爐嚟講，我哋需要啲材料㗎嘛，係咪？咩材料咧？呢個就係我啲材料啦。做乜嘢你？我哋咁樣。冇事。好，然之後下前一步，係啦。好，然之後拉比哥同埋呢個 Bethany 幫我拎住個煲得唔得？拎住個煲，兩隻手。兩隻手。拎起就拎住，係啦。揸實。打邊爐嚟講，首先我哋要有熱水。有咩聲啊？哇！有啲嘢滾緊嚟㗎，冇幫。你揀咗咩啊？花膠雞煲，入邊有花膠、雞、蟲草幾支係嘛？花膠，你嚟啦！各位觀眾，新鮮出爐嘅花膠雞煲啦！唔係，我哋。師傅點解嘅？放上嚟。點解㗎？花膠雞煲啦，即刻唔好講咁多。點解嘅？嚟。點解你點變嘅先？試下先啦喂。嗱，係拉永哥見你都有少肚餓啦，係時候整隻雞翼啦嘛。即係成隻雞嚟㗎喎，一隻喎。哇！唔好搞咁多嘢。雞頭。雞翼都要整隻先好嘛？嚟，掹出嚟。哇！
哇！好，阿明哥，試下。喂，好似唔係好熟喎，咁都唔熟？生皮咁喎。試下先啦，試下先啦，品嚐少少咯。試下，係咪真係雞嚟？呢個好似雞嘅雞，係雞嚟嘅。多謝晒各位，thank you。現場觀眾要補下身先。OK，兩位做到，多謝晒 Pepperdy，多謝晒阿炳哥，俾掌聲 ，Louis Sir。知唔知點解咁勁啊？呢啲魔術，因為咩都冇，咩都有可能。Thank you。唔該晒啦，邊個？唔該晒 Pepperdy，唔該晒 Bob，多謝晒 J，再一次俾掌聲四位。